攞你嘅電話喎，而家蘇斌。電視機睇得唔咁靚喎。梗係冇咁靚啊！冇電視機嗰啲，你感受唔到佢氣氛啊！你幾架船一齊發㗎，你知唔知啊？啲人喺下面發㗎。日本嗰啲靚好多，係啊，阿 Cat 嗬。日本嗰啲爪型乜乜型幾多型啊！真係啊。佢冇咁多一齊發啊！你明唔明啊？冇咁多一齊發，但係咧。你睇下上邊，你知唔知啊？成棵樹咁咯。你今日你喺日本睇到上面嗰幾朵啊？都唔係啊，都唔係㗎。日本好多時候都去到河邊睇㗎。日本啲時間都靚嘅。嗱，呢啲煙花咧，老實講啊，阿 Cat，你話呢啲煙花型夠美日本嗰啲靚？日本嗰啲咩菊型咩型啊？呢啲都好靚。嗱，呢啲矮嘅你係遠處睇唔到啦，嗱呢啲嗬，呢啲咁矮嘅你睇，哇呢個靚啊！哇呢個中間開花㗎，嗱中間彩色出嚟㗎，嗱睇到未啊？日本有咩？你睇下。冇。呢度彈光㗎呢啲，哇好正。我哋金馬㗎呢啲哇。哇！而家中國煙花出口好多，全部東莞產㗎嘛，日本嗰啲咪係中國吹嘅。都係中國。係啊，中國而家好多。哇！日本啲聲教子都係中國人吹。食死人啊嘛！哇！哇！東莞出中國嗰啲平好多啊，自己買翻自己貨啊！都唔平啊，一包啊！外國買貴好多啊！好似影唔到全景嘅。好難啊，太近啦。行1-2米都差唔多幾多。正。自造污染啊！又落大雪㗎啦，廣州。爆死啊！有啲煙幾犀利。呢度減哇！下邊嗰啲操作嗰啲。哇！真係。呢都品種啊！我都話係呢啲㗎啦，係呢啲船放啊，對正嘅船啦。哇！天女散花啊！哇！好靚啊！哇！真係好靚，真係好靚啊！都話你是難啊！你個同事又唔嚟晒曬啦，Cat嗬？翻鄉下喎。俾多2-3個人入嚟都睇到啦。哇！好高喎，真係好高。哇！呢啲型咩型啊？你睇下，嚇？係啊。好似嗰啲薄布啊，好似嗰啲山上嗰啲薄布落嚟㗎嘛。哇！真係好靚。